各位網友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去深水埗福榮街嗰度睇睇啲玩具啦。如果中意呢條片啦，記得同我 share 俾你朋友，同埋訂閱我嘅頻道，同埋留言，同埋大家好，而家同大家嚟福榮街度睇睇啲玩具啦，因為好多批發玩具有得買，睇睇周圍環境啦。咁一路行啦，我哋睇下有咩玩具買啦。呢度有間玩具店啦，有啲賣嗰啲不織嗰啲公仔嘅，都喺呢度買。最主要呢間賣公仔多。隔離都有啲玩具買，爆旋陀螺啊嗰啲啊，仲有啲沙灘嗰啲玩嗰啲煮飯仔嘅玩具啊。有其他款式啊，咁大家自己都睇睇，有啲車仔喎，有啲車仔，有啲公仔，呢樣49蚊，190蚊兩件嘅。咁仲有另外啲足球啊、籃球啲射籃，有39蚊一件。另外呢個就35蚊一件咧。呢隻款都係49蚊一件咧。咁有興趣自己攞嚟睇睇嘅，咁大致同大家睇睇有咩買啲，入邊有好多款。咁在呢度都有啦，又有啲畢業公仔賣啦。咁可半嗰個，唔係咬啊，唔係咬啊，係食。啲波啊、扭計骰啊。有龍。呢扭計骰都係18蚊有咁多個，嗰啲波嚟，18蚊有6個。繼續睇睇先。呢度有啲沙灘嗰啲，去沙灘玩嗰啲沙仔嘅。有其他嗰啲嘢，不貼牌嗰啲啦，呢嚿嘢就90蚊啦，呢個。上面仲有其他嗰啲龜公仔，唔同款。呢度都入邊都好多玩具賣，唔同玩具賣。呢度都係啊，有好多款咧。我未買啊！我哋隨便睇睇呢個啊，呢個就25蚊雞嘅，都幾抵啊！呢玩具。有呢啲。呢嘢有50蚊嘅，再睇睇啲啊，呢度好多LEGO嗰啲砌圖嗰啲啊，呢袋嘢就25蚊，咁就好多款嘅，唔同款式嘅，咁大家有興趣都去睇睇嘅，啲洋娃娃都有嘅，有81個。另外呢度啦，玩具就嗰啲模型多嘅，咁都好多模型買。咁呢度都見到有啲模型買，79蚊。呢度都有啊。呢度都成咗，好多人喺入邊打。Elsa 嗰啲咧係呢個公價嚟啊，你見最低。呢間就全日執笠清貨，有好多玩具嘅都係，大家如果想買都可以睇睇嘅，有好多款式嘅啲。呢15蚊一個波仔，我睇下其他嘢。哇！你呢就10蚊嘅，陀螺10蚊一個。各位街坊、各位顧客，現時香港零售業面臨裁員，本店亦急不勝時代嘅洗禮，推出門市零售業，決定6月尾正式結業。呢2蚊嘅印花紙。正版正貨。
顧客都忙到清店另內所有外呢間都話執笠嘅，全場清貨而家，多謝各位街坊朋友多年支持，多謝各位街坊顧客喺而家咁惡劣嘅環境下，仍然伸出援手幫忙清貨。希望喺不久嘅將來再同大家見面。希望香港明天會更好。同埋買翻啲玩具。大家好，我們忍痛宣布退出零售市場，在6月底結束營業。本店所有貨品都是正版正貨。呢邊都有啲玩具嘅，另外一邊嚟嘅，對面嗰邊嚟嘅，咁都有啲玩具買。呢款嚟嘅，大家去睇下，好多款式啊！呢隻都20蚊錢，有啲就5蚊添，5蚊有交易。另外呢度有間。同埋呢啲機械人嗰啲嘢，呢啲就全部25蚊嘅一盒嘅，有呢款25蚊盒嘅，無面嗰啲。對面有兩間，一講玩具都可以睇嘅，都睇呢間。就係呢間都係啦，買玩具嘅，有啲生日嗰啲嘢買。呢個38蚊一個一件，另外呢個15蚊6個波波，就呢啲買啦。有啊，我真係買先300塊。懷舊嘅，呢20蚊一 pack 嘅，有竹蜻蜓個飛嘅，有隔離嗰堆啊，多嗰啲啊。呢條街都而家好多人喺度揀緊玩具嘅，特別啲小朋友啦，哇！啲價錢幾得抵啊，啲帶唔帶啲小朋友嚟睇啊？呢啲陀螺啊，都係15蚊一個啊，鐵嘅嗰啲。另外啲20蚊件嘅，有啲波波啊，啲氣球啦，20蚊一包，有啲35蚊嘅，繼續行啦，有啲其他。嗰包嘢唔好攞翻㗎，爛嘅啊！呢啲啊，呢度都好多貨品賣。呢度都好多玩具賣。先批到錢俾你啦！呢間都好多啦，有啲10蚊雞嘅，25蚊都有嘅。因為你上去呢度都有啲公仔賣嘅，都好多款，帽啊嗰啲啊。隔離有間腳公仔機嘅，係咪啊？呢度都有啲玩具賣，180蚊一件，有啲嘢飲賣啊。呢度有啲玩具賣，巴斯光年啊，另外仲有其他啊，都好多特別嘅玩具賣啊。有啲好得意懷舊嘅。40蚊一個，啲帽都有啊！家好，而家同大家嚟福榮街度睇啲玩具啊！呢度好多批發玩具可以買，
睇睇周圍環境啦。咁一路行啦，我哋睇下有咩玩具賣啦。呢度有間玩具店啦，有啲賣嗰啲不力賽啲公仔嘅，都喺呢度買。最主要呢間賣公仔多。隔離都有啲玩具賣，爆旋陀螺啊嗰啲啊，仲有啲沙灘嗰啲玩嗰啲煮飯仔嘅玩具啊，有其他款式啊，咁大家自己都睇睇，有啲車仔用嗰啲車仔，有啲公仔，呢日49蚊、190蚊兩件啊已經。大家好，鍾意呢條片記得訂閱我嘅頻道，